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DSE Concept Learning 嘅第一條影片。而今日呢條影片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 M1 啦，呢個 Risk and Opportunities 機會與風險裏邊嘅 Sled Pull 同埋 Ridge Push 啊，呢個板拉同埋脊推嘅。咁喺進入今日兩大主題之前啦，就想同大家講下 Mental Confession 地幔對流嘅概念。其實啊，板拉同埋脊推就係呢個 Sled Pull 同埋 Ridge Push 啦，其實同地幔對流 Mental Confession 咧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嘅。咁而地幔對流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咧？其實地幔對流 Mental Confession 咧係講緊熱力由地球嘅內部轉移去到表面嘅機制嚟嘅。而因為呢啲熱力由地球嘅內部轉移到去表面啦，佢就會喺岩石圈 lithosphere 度咧形成唔同嘅密度嘅。咁而咁多位同學成日所講嘅板塊移動，究竟係由咩力量去產生咧？就係因為引力 gravity 嘅。咁呢部分咧就會我哋進入主題嘅時候咧會講多少少嘅。咁呢度就係一幅圖。咁呢幅圖咧就係希望咁多位同學可以簡單地了解下地幔對流嘅概念啦。咁你哋會見到咧呢度係一個對流圈嘅，咁我哋叫嘅 convection cell 啦。咁呢個對流圈咧佢就係有咩功用咧？就會喺地球內部嘅時候，將啲熱力帶上去表面，就形成啱我哋所講呢個地幔對流嘅嗰個機制啦。好，咁正式進入今日嘅主題，就係呢個 Ridge Push 同埋呢個 Sled Pull 嘅。好，咁首先講咗呢個 Ridge Push 先，就係脊推。咁因為我哋都知道啦，越深嘅地球咧，佢嗰個溫度咧就會越嚟越熱嘅。咁所以喺下地幔嘅岩石啦，就係呢個 Lower Mantle 裏面嘅岩石咧，佢就會嚟俾地核去加熱嘅。而當呢啲地幔嘅岩石俾人加熱咗之後咧，佢就會擴展，就係 expand 啦，同埋佢嘅密度咧就會變得更加細嘅，就 become less dense。咁而因為佢哋擴展同埋密度變細嘅關係啊，就會令到呢一個嘅 mantle pump 就係呢個地幔柱啦向上移動嘅。咁而當呢個地幔柱 mantle pump 向上推動去到岩石圈上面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海洋地殼就係呢個 oceanic lithosphere 啦變得更加之薄嘅，就變咗 thinner 嘅，同埋令到岩石嘅熔點咧會降低嘅。就係呢個 melting point 啦，就係熔點啦。咁從而因為有呢啲因素喺度，就會令到 magma 岩漿出現到啦。咁而因為岩漿 magma 咧，同樣地都係好熱嘅，所以佢都係會上升啦。然後所以咧就會填補到一啲嘅裂縫，就係 fissures。咁填補裂縫嘅時候咧，就會形成到新嘅地殼。咁呢啲熱咗同埋密度較低嘅地殼咧，佢亦都會上升啦，並且會超越到原本嘅地殼嘅，就變咗好似有座山仔咁樣啦，就會拱起咗嘅，就形成咗一個膨脹嘅脊，就係一個 upswelling 嘅 ridge 啦。咁當呢個膨脹咗嘅脊咧，冷卻同埋凝固 cools and solidify 之後咧，佢就會形成新嘅海洋地殼，就係 form new oceanic crust 嘅。而呢一個新形成嘅海洋地殼咧，佢亦都係會受到外部嘅因素令到佢冷卻同埋收縮啦，就係 cools and contrast 啦。咁因為佢冷卻同埋收縮啦，就會令到佢哋嘅密度變大，就 density 變大啦。再加上因為有引力喺度啦，就會令到新形成嘅海洋地殼咧，會從脊嘅兩邊咧向下線落去，好似瀡滑梯咁線咗落去嘅。係啦，咁因為佢哋兩邊線啦，就會令到張力出現，而張力英文就係 tensional force 啦。咁因為有張力喺度，就會令到呢兩塊板塊咧係分離嘅，就係 move apart 嘅。咁而分離嘅板塊邊界咧，我哋都學過啦，就係叫做建設性板塊邊界啦 ，constructive plate boundary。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Ridge Push 嘅一個詳盡嘅解釋。好啦。而家咧就進入到我哋今日主題咧嘅最尾一 part，就係呢個嘅 Sled Pull 板拉。咁啱啱前面咧 Ridge Push 嘅時候提過啦，咁海洋板塊咧佢哋會不斷分離噶嘛，咁分離嘅時候咧就會同其他岩石咧喺遠流圈裏面融合啦，就係呢一個嘅 asthenosphere 裏面融合啦。
咁因為融合嘅過程咧，就會令到板塊咧變得更加之厚嘅，變咗 thicker 嘅。咁經過好長嘅時間啦，就可能係幾百萬年之後啦，呢啲板塊咧就變得更加之厚，同埋密度咧個 density 變得更加之大嘅。咁因為不斷分離嘅過程咧，難免咧係會同其他板塊碰撞嘅。咁所以啦，重啲同密度高啲嘅板塊就會俯衝，就係呢個 subdust into asthenosphere，就係呢個軟流圈裏邊嘅。咁因為俯衝嘅過程咧，就會產生吸力啊，呢個叫 suction force 啦，佢就會將剩翻低嘅板塊咧，繼續拉入去呢一個軟流圈，就係呢一個嘅 asthenosphere 裏邊嘅。咁從而就產生呢個擠壓力啦，就係呢個 compressional force 啦，就令到呢兩塊板塊相撞。咁相比起 ridge push 咧，板拉嘅解釋咧係比較簡短啲嘅。好啦，接下落嚟就睇一幅圖啦。啱啱我介紹完呢個 ridge push 同埋 slab pull 呢個脊推同埋板拉嘅時候咧，咁有同學可能會認為咧佢哋係兩個獨立嘅機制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佢哋係兩者之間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好啦，咁呢幅圖啦，咁首先我哋就之前都解釋過啦，因為呢個嘅mantle 上升嘅時候咧，佢就會形成一個新嘅海洋地殼啦，然後就會向左右兩邊拉，就形成呢個嘅 ridge push 啦，脊推啦。咁而推嘅過程咧，因為佢哋會互相分離，咁難免咧就會同另外嘅一啲板塊咧相撞嘅。咁相撞嘅時候啦，重啲同密度高啲嘅板塊就會俯衝進入去呢個軟流圈 asthenosphere 裏邊啦，然後就會形成 slab pull 板拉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兩者咧係有非常之密切嘅關係嘅。希望用到呢幅圖咧，就令到大家同學咧去知道佢哋兩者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好啦，咁經過今日條影片之後咧，就希望大家有所得着啦，喺嗰條影片度學到嘢啦。咁如果大家學到嘢嘅，不妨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仔，同埋最重要記得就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因為我哋之後會推出更加多嘅影片去幫助咁多同學嘅。咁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先，拜拜。